咁跟住就入 menu 啦，入翻 menu 就去翻有叫做 attendance report，attendance report，attendance report，咁就所有嘅 report，attendance record，咁任你揀啦。咁而家揀 attendance record 啦。咁呢個開始時間，即係幾時開始要 report 至到幾多號？咁你可以喺度揀，譬如8月1號啦，咁你問 end date，呢個 end date。咁個邏輯上冇理由 end 仲早過個開始㗎，咁啊梗係跟翻邏輯啦。如果唔係又過唔到啦。咁啊頭先1號，咁而家揀翻做8號啦。咁呢段嘅時間啦，跟住佢就好快嘅啫。過去如果成功，即係手指係 contact 到冇問題，夠容量嘅，佢又好快會過咗過去嘅。咁啊搞掂之後撳翻 execute。